我叫 Never。其實我都唔想自我介紹啊，不過你哋叫我咁，我講少少咯。上次我做咗個 app， 今次我想做隻 game。多謝。咁 Never 上一季又整咗個 app 啦，整咗好多 app 啦。咁今季勁少少去整個 game 出嚟。咁整 game 嘅途中，因為牽涉嘅嘢比較多啊，咁所以就有呢個世界嘅阻攔啦，同埋有一個壓住佢嘅人出現咗啦。咁就令到 Never 其實上一季 Never 都冇乜點樣情緒波動啊。今季嘅 Never 佢似翻個人咯，即係起碼有啲唔開心啊，有啲無助啊咁樣。我覺得係將 Never 具體化咁表演出嚟咯，因為你喺生活中你係揾唔到一個咁嘅人喺度咯。即係 even 連第一季阿簡要佢想話俾我聽想 Never 係點樣，跟住我聽完之後，其實我都唔知係點樣。跟住我記得第一日翻工咧係都 work 咗都一段時間先至開工啊！即係 Never 呢個角色登場嗰下，咁所以我都好開心阿簡俾到 Never 呢個角色，同埋我都好中意同阿簡合作到一個真係融合到。大家嘅意識係想點樣啊？咁樣就創造咗一個真係好似呢個世界存在嘅人咁樣。我都好多謝簡導揾咗我做 Never 呢個角色啦。咁其實做 Never 嗰陣，我真係有別一番體會嘅，因為佢個人生係咁灰暗得嚟又咁樂觀咧，真係好新嘅呢個概念對我哋嚟講。咁所以幫我走過啲艱難嘅時間咯。係啊，我可以真係喎，真係喎。佢嗰個悲觀地樂觀真係好勁啊！我到而家都仲用緊嘅，知道自己做緊啲乜嘢咯。因為如果真係拍套劇，導演叫你做乜你就做乜，你冇經過自己思考，其實你拍幾多套都冇乜意思。即係都真係要靠自己去消化你做緊嘅嘢，你係知道自己做緊啲乜嘢嘅，亦都想知道自己想表達俾觀眾睇一啲乜嘢嘅。我覺得咁樣就最緊要，因為個團隊好大啦，咁你改個 background music， 你個感覺又唔同咗啦。咁好多時候拍下就會知道，哇！原來呢幕可以變成咁樣。咁你就會知道其實自己做好咗自己本分之外，其他人都可以幫你去令到呢一幕去更加升華。咁呢啲好多都係預計唔到嘅嘢，你都諗唔到原來可以變成咁嘅嘢。咁所以我覺得as 翻自己個體啦，做好自己，將自己變成一粒好有用嘅齒輪，等人哋其他嘅齒輪可以一齊運行到，咁就已經最緊要。